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而家咧喺銅鑼灣恩平道白沙道交界啊。咁今日咧就預備去食麵喎。咁都係一間咧小店嚟嘅。今日咧又是好熱啦。咁啊，大概係25度啊而家。咁我着住一件咧好薄嘅風褸啦。咁啱啱咧我同阿 Kit 講我，哇，今日咧真係好熱啊！而家咧即係完全係夏天咁樣樣啊。跟住啱啱講完呢一句説話之後咧，我望到隔離有個男人。同我差唔多年紀嘅，着咗件勁厚嘅羽絨喺度行街，所以咧每個人咧對溫度嗰個要求咧都係唔一樣嘅。陳生啊，冬天都開冷氣㗎。梗係啦，差唔多到㗎啦，應該前面轉彎咧就係啦。好啦，俾大家咧望一望個門口啊，今日咧就幫襯呢一間啊，叫做番茄仔。咁聽個名就知道呢間鋪頭係食乜㗎啦。俾大家望下咧，佢哋就冇餐牌嘅，咁咧就台面就黏咗張咁嘅貼紙喺度，就叫你 scan 呢個 QR code 咧，就自己落單嘅。好啦，俾大家睇下佢個 menu 先。咁而家呢一頁咧就係本店推介喎。咁咧第一個咧就叫做豚三寶，咁有豬扒、豬手粒同埋豚肉片嘅，呢個就95蚊起。咁跟住咧就有個叫無激素加拿大豚肉，呢個咧就80蚊起。咁另外仲有呢個係鰻魚啦，有牛魔王啦。咁跟住咧呢個係特級安格斯牛肩胛啊。咁佢呢個相就未撈到出嚟，係撈唔到啫，佢有嘅。呢個係無激素加拿大豚肉就80蚊起。話俾大家望埋，如果你係揀呢個自家鮮茄濃湯底呢，咁其實食嗰啲嘢就同佢嗰啲推介呢都係一樣嘅啦，係揀翻嗰個餸嘅。咁湯就一定係自家鮮茄濃湯底噶啦。咁嗱，跟住你就可以揀一款餸啦。嗱，呢度呢，我就揀咗個豚三寶啦。咁啊，豬扒、豬手粒、豚肉片嘅。咁我睇埋後面一頁先。嗱，呢個呢可以添加啲嘢嘅。咁啊，例如有辣肉醬啊，有啲嫩雞胸啊，咁可以加啲菇啊，諸如此類啦。我加蛋花，我呢度揀刀削麵先。咁啊，呢度就確認提交咗佢啦。好啦，咁啊勁快嘅，啱啱喺個手機度落咗單呢，就已經即刻俾咗呢樽嘢我啦。嗱，白土烏龍，咁啊寫住香港製造嘅，試一試佢呢個白土烏龍啊。白土烏龍咧，都係我同阿 Kit 咧本身好中意飲嘅一個茶嚟嘅。我哋自己去買茶葉咧，有時都會買呢一個味道嘅茶葉飲嘅。我呢個麵咧就揀咗佢一個咧牛魔王嘅。咁我哋睇一睇啲湯底先啦。咁佢呢度咧好出名咧，就係佢個湯底係番茄湯，見到都好結身嘅。牛魔王咧，即係話有2個牛啊，佢本身咧都有得單點2款牛嘅。咁佢呢個一隻雙拼。咁呢個就係牛展啦，都見到佢個厚薄咧，唔係太薄身嗰種嘅。咁有2片，另外咧仲有呢一個牛肩胛，都係2片嘅。咁見到咧有啲煎香咗嘅。咁佢除咗呢個雙拼嘅牛之外咧，側邊仲有啲即係呢啲係啲紅葱啦，同埋有啲葱嘅。試一試佢個湯先。飲到佢個湯咧好結身啊，打咗好多嗰個茄肉落去嘅應該係，同埋咧我揀呢個咧就係上海麵嚟嘅，睇一睇個麵啦。好，我哋首先睇睇個湯啦。咁我呢個咧雖然都係一樣係番茄濃湯啦，但係我呢個咧就加咗一個味噌蛋花嘅。咁我俾大家望一望啦。所以我嗰個濃稠度係唔同嘅，我呢個會結身少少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睇個餸咯喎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佢個豚肉片啦。咁你見到都係煎咗嘅。有啲煎嘅痕跡，咁然後咧呢度就有豬扒，咁跟住咧就仲有豬手啊！呢個咧我筆俾大家睇睇，咁然後我個麵咧就唔同嘅，我呢個咧係一個刀削麵啊！咁刀削麵配蛋花咧就好夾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好啦，食完飯咧，行咗出嚟啦。咁啊，今日間鋪就小店啦，鋪仔細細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頭先就唔太方便喺裏面即係講嘢講太耐啦，因為咧
我哋食嘢嘅時候咧，隔離台都有人啦，咁同埋佢啲 staff 都放緊飯嘅。嗱，咁今日呢間鋪頭咧就好簡單㗎啦，佢個名就叫做番茄仔，咁就主力就係食一個番茄濃湯嘅麵咁樣嘅。食物嗰個款式種類咧就唔係好多㗎啦，咁入得去咧都係來來去去都係食嗰幾樣嘢嘅。咁啊，最緊要就講一講佢嗰個番茄湯底啦。咁大家其實睇樣都知㗎啦，係濃到爆燈嘅。佢係打勁多茄肉落去打嗰個湯嘅。嗱，佢嗰個湯咧嗰個平衡都做得唔錯嘅。咁啊，稍稍咧會飲到即係番茄嗰個酸味，又唔算話太多咁樣嘅。咁我自己咧都幾中意即係阿 Kit 嗰個番茄湯底嘅。咁我嗰個咧就因為加咗一個即係味噌嘅蛋花落去啦。咁坦白講咧，我自己就覺得佢嗰個味噌味咧，就有啲稍為搶咗即係番茄嗰個鮮味，咁啊令到佢嗰個番茄味咧就冇咁突出。咁所以如果俾我再揀的話咧，咁我就會就咁食番茄湯底，就唔會再加錢要嗰個味噌蛋花嘅。反而你覺唔覺得咧？如果佢嗰個蛋花係就咁蛋花會好啲咧？直頭會啦。咁你番茄同蛋係一定唔會錯噶嘛。其實如果可以就咁有個即係冇太多調味嘅蛋花咧，係咯。咁其實就同個番茄會好夾嘅。啱晒成件事。我本來就諗住梗係老虎蟹都加，一定係加咗好食啲啦。點知就即係有少少估錯咗嘅。咁啊，今日係平日，咁我哋都係啲3、4點嘅時間過嚟食飯。咁頭先就都係2、3台客咁樣啦。食完飯之後呢，我哋就有少少資訊呢，想分享俾一啲餐廳嘅老闆，或者係將自己個鋪租咗俾人做食肆嘅業主聽聽嘅。咁而家香港呢，就有一個叫做義務鋪租調解計劃。咁佢哋嘅宗旨呢，就係想幫一啲喺疫情之下受到影響、遇上租金困難嘅食肆老闆啦，或者係店鋪嘅業主，就租金或者係租務問題提供免費調解服務。組織咧會派遣義務嘅調解員為雙方進行調解同埋協商，務求找出或者提供咧雙方接納嘅解決方案，咁可以令到啲食肆得以順利繼續營運。此外咧，佢哋亦都可以安排義務律師為達成協議嘅雙方撰寫新嘅租約條款。嗱，咁留意翻咧，佢哋呢個組織所有嘅服務咧，都係完全不涉及任何嘅費用嘅，佢哋全部都係義工嚟嘅。由調解員到律師，全部都係義務去幫一啲業主啦，同埋係一啲餐廳嘅老闆去進行一個協調。咁介紹翻呢個組織啦，其實佢哋嘅一啲成員咧，都係一班喺香港嘅法學院嘅學生同埋係畢業生嚟嘅。咁然後咧，佢哋就再揾咗一啲義務律師去幫手。咁所以咧，佢哋都係會有相關嘅法律知識嘅，可以提供到一啲專業嘅意見俾各位即係業主同埋係小店老闆嘅。嗱，如果你係小店嘅老闆或者係業主，睇完呢段片咁啱真係想揾佢哋幫手呢，咁就記得咧要睇睇下面說明欄，我會將佢哋嘅網址啦、社交媒體嘅帳號啦、聯絡方法等等嘅資料咧，全部寫清楚喺下面嘅。咁如果有任何問題咧，歡迎係直接向呢一個組織查詢，就唔需要喺下面留言問我嘅，因為我咧就唔係呢一個組織嘅成員嚟嘅。咁今次咧，我都係義務性質幫手去做一啲嘅宣傳啦，因為佢哋之前就聯絡我啦。咁我了解咗佢哋嗰個組織嘅宗旨啦，我覺得都係好有意義啦，可以幫到好多小店啦。咁希望香港嘅一眾小店咧都可以捱過呢一段咧艱難嘅時期啊！今條片就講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